變態佬啊2025年大運㗎，收住啦。我哋 Kelly 教少少我哋影相嘅姿勢啊，要影好靚嘅轉身㗎。Kelly，黐線！就係呢張相啦，呢張相拍到過嚟嘅呢度，見唔見到？好靚，好靚啊！真係呢度。Hello， 我哋已經到咗我食鋪路啊，同咗 Joey 過咗一日之後 ，Kelly 今日再翻嚟第二日，翻會再埋跑飯。我哋今晚約咗一間食蟹。隻手突然間凍到黐線啊！邊個話同我講負2度係接受到㗎？啱啱而家凍到咁嘅，點解可以話冇風㗎？變態佬啊！就中意好啦，唔好掉我啊2025年大運㗎，真係㗎，收住啦。你睇下佢哋。好衰啊！我哋依個幾個佢係惡魔嚟㗎。我哋和好啊！啱啱喺呢度影相啦，跟住咧，原來隔離就係我哋今日想食嘅壽司。pair 夫婦開嘅，因為我哋本身想食 omakase 嗰啲咧，全部禮拜3都 close， 所以咧我哋而家就揀咗呢間試下。Google Map 嗰度寫住12點半開始落大雪，勁凍。食完嘢之後咧，就要上呢個天狗山度睇下個夜景。咁希望上到去唔好咁大風啊，開始好凍啊。咁我哋而家入咗去咧，就坐一個卡位，唯一一張榻榻米嘅卡位。第3個 menu， 因為佢係omakase嘅形式，生啦、上啦、特啦。靠翻譯有冇大神可以翻譯下？我係好吸引嘅感覺，因為可能而家好肚餓。我哋試下，我一啖食咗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嗯。今日都好食到好嬲佢，佢琴日都風落到好嬲，因為好好食。好浪漫啊！雪啊，真係越嚟越大雪啊！你好似嗰啲咧天氣報告。呢邊就係1月8號，你睇我身後嘅環境，9粒咁大粒嘅雪啊，真係好大好大粒喎！我自己度掟起佢嘅感覺，有冇啊？定係我自己幻想？不停影相嘅兩位。又喺度影啦佢，每行50米影一次相。我想瞓喺度啊！好啦，想喺度住啊！嚟啊！你睇條女又嚟啦，每隔50米自拍一張。行咗一段路之後，我哋終於到咗兆樽運河。呢個就係咗雪嘅兆樽運河啦。睇下點樣影。Kelly 教少少我哋影相嘅姿勢啊。首先第一式係咩啊？第二式呢？唔可以做呢啲啊，暴露年紀啊。頭痛、腰痛、腳痛。咁樣啊？面啊唔係正面，唔係啊。前後，同埋要影好靚嘅轉身㗎。1、2、3，Kelly，
Kelly，本身我哋準備咧行一陣之後咧就上去水族館上面望台咧上去睇一睇嘅，睇完之後就想上去天九山，啲人就話最佳上去天九山咧就2點40分，之後就等到4點鐘佢日落，但係個天咧就時不時就落大雪咁樣咯，咁我哋就覺得驚上落去真係會好凍，就決定唔上去天九山，小樽行一行之後就夜晚再翻去札幌，因為我哋今晚唔會住小樽，我直接翻札幌係即日來回。哇！依家真係 blue hour 啦，雪地上面。的士之後呢，大概8分鐘車程，我哋就已經到咗呢個展望台啦。就係呢張相啊！我當初就係俾呢張相呃到過嚟嘅呢度，見唔見到？好靚，好靚啊！真係呢度。跟住右手邊呢，佢係有個摩天輪嘅，陣間我哋就會行落去影相。報告，呢度實在係太凍啦，我要落返去啦。天九山真係唔係人去嘅地方嚟，上到呢度都已經咁凍啦，天九山仲得了？有摩天輪樓下啦，依家仲要個月亮仲要出咗嚟。我哋返到酒店啦，呢間喺札幌車站行5分鐘內嘅酒店嚟嘅。跟住呢，佢都幾大幾舒服喎。佢入面就係乾濕分隔嘅，幾好喎，活絡嘅啲位。我哋就今晚係4個人瞓，所以就分開咗2間房，正好舒服。跟住望一望出面街景啦。就係我哋啱啱喺樓下經過嘅，唔錯唔錯呢間。期待我哋聽日嘅星夜之旅。試下，我哋都會㗎。